你哋今年係好似15年啊，係咪啊？唔知喎，91年第一次，但係89年就已經開始醞釀。啊哈！因為89年就係開喺呢度，即係歷史學會同埋文化中心合作嚟到搞一個即係嗰啲咁嘅因為研討會、報告會啦，就 seminar 關於搞即係自己嘅家譜嘅，搞啲咁樣嘅嘢嘅。咁樣因為我哋見到檀香山做得幾好，佢當時佢哋搞嗰啲即係嗰啲佢哋土生啲嗰啲唔知土生佢會員啊，同埋嗰啲尋根搞得幾做得幾好下嘅。咁又而且有多少資料，我哋接到啲資料。呢個係叫做咩咩山？砌個叫做檀香山嘅歷史中心喎，都係 High China， 話歷史中心喎，好似叫做。歷史中心。Chinese History Centre。Chinese History Centre 啊。OK， 咁佢哋又搞得好好，你又。佢由呢個邊個搞啊嘛 Irma Song 啊嘛，搞得幾好。因為佢有啲人即係有個要求咁，咪搞到咯。而且檀香山佢有個好處咧，個人口比較固定，即係好少比較上少移民嘅。尤其是嗰陣時講緊嗰時係關於係80年代啦，嗰陣時仲未咁多移民嚟得嚟大陸嘅喎，佢檀香山比較少啲嘅啫。咁呢個 Chinese History Centre 喺三藩市啊？唔係。又喺邊度？檀香山啫嘛。大咩啊？檀香山咯。大香山。檀香山咯。檀香山夏威夷。係Hawaii。Hawaii 個 OK。檀香山叫做檀香夏威夷啦嘛。夏威夷即係檀香山。檀香山，我未聽過 OK。未聽過啊？因為佢以前喺嗰度好多檀香㗎咯。所以佢一般嘅俗語叫夏威夷檀香山。Anyway 喺嗰度，因為佢嗰度啲人口比較固定啲啊嘛。即係比較少啲移民。咁佢好多即係喺度好幾代嘅，咁咪有興趣追搞自己家譜咯。即係家史啊，就係咁樣啫嘛。咁樣然後咧，我又後面又翻咗呢個南加州歷史學會亦搞過一個咁樣嘅報告會 seminar，但係咧佢又冇再進一步嚟到搞幫助佢尋根，又幫助佢搞，即係冇人肯領導呢件工作啦。你呢一日已經係組織啦嘛，冇人肯組織啦。即係有興趣就冇人去繼續去做啊。檀香山係有咁樣樣，咁檀香山做得幾好。咁佢兩個咧就有多少文件咧，咁我都收到，咁我知道有啲咁嘅嘢，咁啊就後尾我相信88年、89年咁上下啦，咁歷史學會諗咗都應該搞下呢啲咁嘅嘢喎，咁樣搞啲咁嘅工作，咁樣咪向呢個文化中心提出咁做咯，咁樣就當時就加埋呢個鄭氏中心會，即係 L Chang 嘅鄭氏中心會。英文叫做咩 ？Chang Family Association。Chang Family Association。OK。咁其中我哋聯絡咧就聯絡埋個 Mormon Church 啦，同埋嗰個呢個聯邦嗰個即係檔案館咯，個 archive 啊。archive 嗰度。咁樣就係佢咁樣個即係嗰個研討唔係研討會，即係嗰個報告會咧，就主要有個佢哋介紹嗰啲嘢咯，即係聯嗰個檔案館咯，然後嗰個Mormon Church 嗰個咩
Genealogical Society 啊，嘅 Genealogical Society，即係家譜家譜協會啊咩咁樣咯。佢有佢哋派人嚟報告嘅，咁然後咧我哋亦喺我哋嘅嗰度準備啲另外啲資料關於譬如講點樣做口述歷史，即係朱利恩做嗰啲啦。朱利恩，嗰時I guess was involved㗎，我又唔係好記得清楚。然後我哋又傾下講廣東歷史啊，咁樣美國歷史啊，咁樣同埋佢講下咁即係嗰個變咗，即係造成一個模型，即係大約讓我哋搞呢啲咁嘅嘢咧，就係要搞啲咁嘅呢啲，即係呢啲係我啲題材咯，咁咯。咁樣啱你知嗰年就大地震啦。係。我哋開會啱2個星期之後。不過都有幾個人冇出席，但係其他一般報名都嚟，咁都可以嘅。咁嗰時喺邊度開？喺個 culture 文化中心。文化中心。但係完咗之後又冇事。即係我完咗之後，我哋就將嗰啲文章咧就發表喺我哋個學報嗰度。你當時冇嘅，冇俾學報俾你啊嘛。嗰時已經一啲派晒啦，冇晒啦。好似我哋 just 俾，不過我哋亦將嗰啲學報嗰啲文章咧再修改，所以我俾你哋嗰啲咧係修改過嘅。譬如廣東歷史同埋嗰度，即係就補充咗好多咯。咁到91年咧，就啱就呢個 community education services，社區教育中心啦，我唔清楚佢有冇整中文名㗎啦。同埋個單車咯。單車。唔知佢中文名咩名咯？姓陳咯。咁佢向歷史學啱啱向文化中心提出，可唔可以搞一個尋根嘅咁樣飛遠嗰時咪同我接觸咯。我哋諗然後當時咧文化中心係啱有人捐咗1萬蚊嚟搞青年活動嘅。喺個 community education。唔係，我係文化中心喎。文化中心有人捐，OK 1萬。1萬蚊。就係Katrina Lee 同埋 husband 咁樣嘅。咁樣，既然咁樣咯，咁咪試啊 ，run a pilot 咁樣，試啊，睇下點樣，咁樣咪我同阿菲律賓人商量咯。咁又係拉埋青樹沙又，不過咧嗰次帶我哋決定。L Chang 咯。L Chang 鄭國和。不過當時咧又冇嗰陣時咧就決定。即係同埋當然我同埋廣東僑務辦公室，當時我知道佢已經有嗰啲夏令營啊嗰啲咁嘅嘢，咁我嗰啲咁嘅項目㗎啦。咁我咪同埋佢接觸OK 咁做咯。呢個係個 Chinese overseas 廣東 overseas Chinese 僑務辦公室。overseas OK。overseas affairs office 廣東 office。所以台灣嘅 bureau。佢係僑務辦公，唔係佢僑務委員會，所以佢係 commission 先。但係喺中國喺大陸嗰就係僑務辦公室 office， 即係比較低啲嘅。咁樣當時咧就決定試個 pilot program，就佢哋俾咗比較名額俾我哋10個人。去做啦咁樣，咁樣我當時咧，我哋呢次咧嗰次第一次咧就全部免費嘅，因為派報唔知佢點樣搞咯咁樣咪就將佢然後咧個帶隊由
嗰個 community education service 擺一人出嚟咯。好似成千啊，少人千啊，咁得。千。好似係成千。But anyway， 咁樣試過都 OK 咯。幾成功嘅，咁樣咪決定繼續咯。咁第2年咧就 L Cheng 就開始帶隊啦。咁樣過幾年都係大約10個人啦。最近係增加到12個啦。我咧就一向都係只係留喺後方嘅啫。我係幫佢揾嗰啲嗰條村喺邊度啊，啲咁嘅問題啊。然後即係同埋做埋嗰啲，即係你見到啦，即係嗰啲關於中國廣東啊，同埋三角洲嘅歷史啊，同埋嗰啲關係咁樣嘢。咁樣就係咁樣過咗10幾年咯。咁樣到而家咧就 L 覺得需要揾一個人再幫佢，因為佢覺得，即係佢想揾幾個年青人嚟幫佢啊。但係老實講一句咯，你年青人有個 career， 你好難叫人哋年去幫你去嗰啲咁樣嘅，有佢做緊工你點樣話？即係唔係咁容易㗎。所以佢至而家咧都係佢做，然後咧就今年或者明年或者有第二個人幫佢啊。不過從嗰一年1992一直至到現在咧，都係L 最主要做帶隊嘅。試過1年係 Manny 去過，另外1年有 Kevin G 去過。我嗰年係 Kevin。係嘛？寫數係好似係嗰2年。L 冇去啫。冇去嘅啫。喂，老實講一句，雖然你歡喜租青年工作係咩好，但係相當吃力㗎。你要集中精神，你第一你係個領導人物，你要即係睇有咩問題啦。仲未發生先，你要成即係解決啲問題，係嘛？唔係容易㗎，係嘛？有時佢話佢有試過2次，佢要掟個人走啦，係咪？你嗰度有冇我唔知咯。佢真係呢啲有好多問題，你講唔定啦嘛，係嘛？所以佢而且而家佢一定佢接近60咁上下咯，咁都有啲攰地啦。咁樣呢度睇佢點樣咯。我係精仔啊！我一開始我唔去啦，我唔去。你1年都冇去過？1年都冇去過，我去嗰啲地方我去過晒㗎，但係我請我自己，我唔負責呢啲咁嘅嘢啦。佢中意做青年工作，佢做啦，我唔做。唔係容易㗎，因為你個個好似你咁年紀嘅，個個聰明仔聰明女，個個都知道好多嘢嘅。有時唔係容易㗎，説服人哋㗎。佢個細佬哥，所以佢或者會知道點樣引導細佬哥嘅，我唔清楚啦，因為我冇跟過去啦。anyway，咁啊咁，主要都係咁樣做啦。而咁多年咧，嗰啲講義咧，就每年都改一下嘅，即係當我熟悉啲，我覺得應該咁樣做咯。佢嗰啲領導方法亦有每年又有轉下，就即係吸收經驗啦，總結經驗。咁好似我想知道你都咁多年係好似你個 role 係好似做啲 research 同埋俾啲資料 background 背景。咁你嗰啲 research 係你自己去揾啊，或者自己 research 嗰啲其實咧，嗰啲就同埋漢學，即係 China Studies，好大嘅關係嘅。其實你嗰啲係好多係基本嘅資料。當然啦，佢就同埋即係珠江三角洲或者廣東嗰啲比較接近啲啦。咁你有好多嗰啲
China study 佢不一定個廣東為啦，個你可以講我專嗰度啦。然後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中國呢幾十年嚟咧，在考古、在歷史研究方面咧有好大嘅進步。我又將嗰啲咧就 fit 即係拎埋入去，又或者我哋講傳統嘅尋根。你咪最多跟住個家譜一食上去咯，姓李嘅你咪老子咯係嘛？其實你係咪啊？所以呢啲咧我唔好話你唔係，但係我會講得有啲咁樣話，即係科學上嘅證據就係咁樣。譬如你廣東，我話你係越族喺度嘅，原本係越族嘅，咁佢亦冇殺咗佢啊，佢人喺度嘅啫，佢俾漢化啫咯。即係變咗漢人啦嘛，所謂漢人啦，咁樣，但係咧，佢基本上佢嘅文化還喺度好多喎。你唔使講咩啊？你廣州話你好多嗰啲言語，根本你講你譯嘅普通話唔通嘅啫。好似點解叫你阿爸爸叫老豆啊？你講老豆，北方人都唔知你講乜，係嘛？你講叫你個弟弟叫細佬，你北方人有冇咁講話？冇㗎係嘛？即係佢廣東人好多特別嘅名詞，呢啲有好多係你以前越族嗰啲遺跡嚟㗎啦嘛。不過咧，因為你廣東人即係佢哋嗰啲好多嗰啲即係著名嗰啲即係嗰啲。個上層社會嗰啲啦，好多係北方嚟嘅添嘅啫。咁佢哋喺嗰度啦，咁當然佢個個人咧吹向佢哋咧，咁有好多廣東人都有我哋係北方人咧咁樣。其實你最近即係你呢幾十年嗰啲研究已經知道唔係嘅。南方人啲血統個血blood type 啊，同北方人 different。That means different race。其實佢話北邊、中部同埋南部三個唔同嘅，即係佢當然佢 his mix，but then 呢個 predomination 邊個多啲喎？三個唔同嘅，所以呢that means something's different。咁樣當然呢度亦證明咧，你所謂漢人咧，唔係話你個血統嘅問題㗎咯，而係你個文化認同嘅問題。即係你。中國人咧就當然中國個個都係黃色面孔嘅咁樣，佢大致上相同啦，黑色頭髮咁樣，所以佢大致上都話 OK， 我哋係呢個系統嘅，咁樣你認同呢個咁樣嘅系統，你咪係咯，咁就係咁樣啫。所以我就將呢啲有時啲咁嘅介紹入去，等你知道下咁，因為你唔係你嗰啲越族去咗邊度啊？你有冇殺咗佢？咁佢既然咁講真係嘛，就係你可以直知道啲家譜冚唪唥都係父系嘅嘛，佢唔講母系嘅啫。咁樣嗰啲應該存在嘅咯，就係嗰個問題度嘛。所以都係 concept 呢個就碌嘅即係比較可以比較客觀啲嚟睇呢個咁樣嘅呢個 concept 啫嘛。And then of course。你珠江三角洲一個特點咧，就係佢同埋西方最早接觸嘅，所以呢度都要幫助佢哋嗰度嘅發展有嗰個特殊嘅地方喺度。咁你好似你唔使咩咁就去到你4邑5邑嗰度咯。你見到好多啲房屋都好似有西方建築嘅個風格嘅，所以學溝唔嘢咯，咁樣啫係嘛？喺你中國其他地方好少啲咁嘅嘢嘅啫。尤其是你去到咩開平嗰啲咁樣啊。碉樓嗰啲咁嘅嘢好特別㗎咯，所以呢啲咁嘅嘢係呢啲咁嘅 concept 要介紹咯。即係唔係你即係廣東人係中國人一部分，漢人一部分，但係咧佢有佢自己獨特嘅，有佢特點，有佢嘅歷史特點咯，係咁樣。咁哇好多嘢好似你有 study 過好似有啲，OK， 我想問下啲，好似你哋幫呢個 Overseas Affairs Office of Guangdong Province，咁你係點樣幫佢哋
community，好似你點樣揾到佢，或者你我哋？因為我去中國去得早，我1976年第一次去過。不過嗰時就話係文革啦，咁樣冇乜特別嘅嘢啫。但係79年啦，我去參加 UCLA 嗰個喺台山嗰個調查僑鄉嗰個計劃。不過我就只係 UCLA 聖路西啦 ，U.C. Cheng 喺個 Asian American Studies Centre 咯。佢係佢同中山大學嚟合作啊嘛。咁樣喺度搞嗰個項目咯。咁佢哋就呢度派咗一個人過啊。唔知我都唔記得佢邊個咯，個女嘅。然後咧，佢哋中隊有2個人喺斗山下邊嗰度，姓陳嗰度，綠村嗰度喺度調查咯。咁樣，然後又做啲訪問啊啲咁嘢。咁樣我係喺度 spend 咗2個星期喺度搞啲其他啲咯。喺邊度？我主要喺廣州中大1個星期，又落去台山1個星期。咁樣就去斗山度住咗幾日喺度。不過我唔係主要嘅，佢係佢哋啲人最主要嘅。嗰個可惜嗰件工作就冇點樣特別完成咁啫。UC Cheng 都係善於爭取，但係不善於完成。佢嗰幾個人即係有翻啲文章出嚟，但係唔多。但係有幾個月過咗嚟呢度咯，都冇做，冇繼續落去咯。Anyway， 我就係嗰陣時，我借嗰個機會啦，我對僑辦睇下再遲2年，我再嚟喎，向僑辦就係即係想由嗰個珠江三角嗰啲僑鄉，咁佢叫我逐個站去咁樣，咁都成個2個。嗰陣時係啱，似乎過年嘅時候嘅。係79年。唔係，呢個應該係大約，我相信82年咁上下咯。即係好似喺79年嗰度冇，我唔會有，我相信我唔會有咁機會周圍去，因為我要喺嗰度做啦嘛。但係嚟出第二次咧，我就借機會啦，利用呢個咁嘅關係啦，叫佢幫助我咁樣。咁佢又每個站呢個站報告第二個站咁樣車我去咁樣。我一定去咗睇下台山、新會、台山、開平、中山、斗門、中山、珠海咁上下咁上下嗰幾個嘅。咁樣所以由咁樣我熟咗啲人咯，嗰啲僑辦，當地啲僑辦啊。咁然後咧收尾呢個 UCL 又佢嗰個項目，佢又要開幾個研討會嘅啫。有一個係喺香港開嘅，另外跟住一個就喺廣州開嘅，但呢度就冇開。喺美國冇開。咁樣嗰2個我又參加，咁樣當時我嗰個叫做咩啊？佢哋叫做喺香港同埋廣州嘅 conference 研討會咯。英文點樣 ？conference。just a conference. Okay. Okay, conference. 佢係一個係好似，因為第一次係喺香港大學，第二次喺中山大學，但係佢喺城裏邊唔知華僑酒店啊邊度咁開嘅。咁當時我亦識得當已經熟咗僑辦嘅人啊嘛。咁嗰個處理僑辦嗰個喺中大幫助組織嘅咧，後尾佢又入咗僑辦啫。所以我同佢又熟過。所以變咗我當時唔係好多人去中國僑鄉嘅。所以變咗我就有啲有利條件咯，我識得啲人啫。其實你咪識到就好熟悉嘅，你只係即係當然佢哋當為一種工作上要咩叫做統戰咁樣統我啫嘛。
我呢啲當然啦，我又有當為嘅話，我又嚟同你咁有即係呢個機會咁對可以去啲僑鄉行下咯。唔係你怎樣去僑鄉唔係咁容易㗎啦嘛，因為以前買歌嘅時候啊，去僑鄉話你還要愛通行證㗎啦。要咩啊？通行證咯 ，permits。可以啊。而家就唔使，所以而家你咁去喺個閘機可唔可以台山咁就去㗎？以前唔係喎，你要係 permit。所以變咗我熟咗人話咁樣，而時候早個時間真係你美國有邊個人嚟啫？係我係我喺度啫嘛。咁你咪乜咯？佢識得當然識得城路西，但係城路西係上層嘅啫，佢唔做呢啲咁嘅嗰啲咁樣嘅具體嘅嘢嘅啫。即係佢同埋佢上層嘅巴結啫咯，佢唔會同佢下層講幾多句，我係同佢下層嘅啫咯。所以我識得嗰啲人咁就上佢咁樣，後尾到習近時我咪可以都會問下佢咯。我係做，而且當佢哋搞第一次尋根嗰啲，同我哋冇關係嘅，即係喺開平嘅搞嘅。我都知道嘅啫嗰啲，而且我鼓勵咗我老婆個細佬，唔係佢侄去參加嚟啦。no， 你老婆個侄。佢不過佢而家唔記得晒中文咯。不過最係佢參加 anyway， 屬呢啲咁樣我咪係咁咯。因為我嗰陣時人少，所以啲人知道我係邊個啦嘛。而家咁樣我相信唔係咁容易嘅咯。咁你嗰時係自己獨一個去，或者有冇同邊個去添？同我老婆咯。同你老婆係咁多咯。我唔好。我係第一次落去嗰陣時係參加個團嘅，其他時候冇團。係試過第二次，有一次同埋 historical site 嘅一個團，但係得冚唪唥自己嘅啫。因為我去親，我有去僑鄉啫嘛，我又唔係去你其他遊山玩水咁樣僑鄉，你亦唔需要一個團啫。我係試過一次周遊中國嗰啲嘢啫，我其他時都冇去過。我未去過東北啫，我未去過西北啫。但係你叫佢調鄉，我去好多次咯。所以你叫我問我邊度比較熟，我唔係話爛熟啊，不過都比較熟。比較熟。學生去過一次。去過一次啊！不過冇去你嘅屋企。我都好似05年嗰個咩啊？WTO 我都有再去一次，喺香港嗰個叫做咩啊 ？WTO 啊，你有聽過for 咩啊？冇。World Trade Center，World Trade Organ。就係我哋有去嗰度，好似你跟佢去？嚇？跟佢去？跟邊？no， 我係跟一個好似我哋。喺三藩市一個 group 啊，我哋去好似。因為你佛喺邊學生，你講學生啊嘛。我有。因為學生我去嗰次係去咩咯？咩坪啊？嗰個地方叫。嗰個佢個政府嗰度啊。係叫做西 no。唔係，我都唔記得咗。即係佢嗰度都即係幾現代化，有好多啲。有佢間工廠喺度咁樣咯，咩嗰啲搞嗰啲咁樣嘅 artificial wool 嗰啲咁樣嘅，咩賴舍爾嘅心理咁樣。即係我，因為我唔識得佛山咁多人啊嘛，我係台山嗰啲咁啊，即係比較佛山就啱呢個喺開平嗰個條橋辦。佢講既然我翻去廣州咯，咁啊順道喺佛山停一停咯，就係咁樣啫嘛。所以佢佛山下面係學生停一停。so OK 呢個
你哋開始嗰時咧，有冇係點樣諗到依個 program 係依個17，好似而家係17歲到26歲嗰啲？呢啲啊，佢係邊個？嗰邊決定㗎。哦，嗰邊決定。佢係你哋決定。佢決定咁多，呢啲就青年，16至到26咁嘅青年。有時都呢 can stretch it， 有時少幾次嘅，不一般嚟講。係中國嗰邊決定啊？佢決定。你諗係點解會決定呢個？因為你青年咁，你都要決定一個係青年，幾時點樣決定係青年㗎？其實咧，老實講句，年青嗰代又唔得㗎。你同埋嗰啲老啲嘅好難走得埋嘅，因為佢你唔夠成熟啊嘛。老嗰頭又唔得嘅，所以你睇邊要適中係咁嘅。其實係最好咧，就係讀緊大學嗰啲。不過得係亦冇所謂啦。如果佢又係咁多嚟，你又唔係咁容易話你想乜係乜嘅呢啲咁嘅嘢。係。咁呢個橋辦啦，佢哋都有好似搞另外。好多好多地方㗎嗬，我記得。唔係好多地方，佢好多項目，有啲人嚟學功夫嘅，有啲學即係以前咧就只係去鄉下嘅嘢，不整一下咧佢就多咗好多嗰啲項目啊嘛。然後咧佢即係全球各個地方都有人嘅，即係每個國家都有啲人喺度咁樣。因為有好多啲中國人都離開咗中國，係好多 overseas。當然佢有啲國家佢又難啲啦，好似你以前馬來西亞，如果你唔夠50歲，佢都唔俾你走，唔俾你去中國㗎。係咩？冇嘢啊！佢驚怕你又同中國搞乜鬼嘢咁啊！不過咧，有啲人好偷偷地啦，即係你唔打個印喺個 passport 度咯。就算美國都係啦，你以前俾去中國嘅，咁我未試過，不過嗰啲早啲嘅話，佢咪唔打個印喺度咯。咁樣就俾一張紙條佢哋，咁當係 visa 咯，咁樣係咁樣嘅嘢。不過佢即係嗰啲對於嗰啲即係尋根啊或者乜嘢嗰啲人都有一個有啲意義嘅，因為你可以了解你中國人，雖然大家係中國人啦，但係你個人嘅背景唔同。你見到啲中國人，你呢個講法文嘅，嗰個講英文嘅，嗰個或者印尼嘅咁，你即係，但係大家都唔同啊，所以即係你可以即係比較睇世界闊啲、寬闊啲，了解一啲，即係唔只係中國人，唔只係中國嚟嘅，而有中國人有好多種嘅，有好多種唔同嘅，咁就冇問題啊，咁嘅現象喺度啦嘛。當嗰啲人係咪咁樣睇到，我就唔知啦。所以我原本就係用意就咁啦。係，我都覺得。我想問下，好似點樣諗下？好似依個 program，你哋有冇諗過？好似你有講咗少少，但係好似點樣pass on 呢個 program 嚟，好似可以繼續咯？你點樣？最大嘅問題，帶隊咧，我覺得唔係問題。帶隊。帶隊你最多邊個都可以。組織嘅問題啫嘛。係。主要問題你揾嘅資料嘅問題。咁你有冇諗過點樣？佢而家台山嗰度就整過一個 database 喺度啦，咁你揾香會容易啲啦。台山係咪 online 或者要 online？OK。但係佢嗰啲咧就係屬於大約1960咁上下嘅情況嘅。係美國政府當時揾假證件嘅問題，即係啲移民嘅問題啊。咁樣佢就編咗本台山嘅、開平嘅、新會嘅同埋一個中山嘅4個嘅啫。咁樣嗰啲資料咧，因為你下邊嗰條鄉嘛，
有條村咁，條村喎，下邊即係最低嗰層啊。一般嚟講個名唔會轉嘅，有時會轉，but 99 chance 佢唔會轉嘅。你上邊嗰啲咧就成日轉㗎啦。嗱，佢個縣嗰度咧，一般嚟講亦唔會特別轉。我哋台山咪台山咯，開平即係佢台山同開平啊嗰啲個波隊咧邊界啊有啲改下咁樣，但係一般嚟講台山就係台山，開平就係開平。但係從個縣嗰度落到喺最低嗰層個村嗰度咧，嗰兩層咧就轉啦。譬如你依家由嗰度去到鎮，由鎮又去到鄉咁樣咯。管理區，但係以前又唔係咁樣，以前你好似有咩都咯，或者有咩區咯，咁樣即係人哋佢嗰啲劃嗰啲邊界唔同嘅，所以你揾啲地方咧，佢難就在嗰度。如果你唔熟悉，佢一般佢個歷史嘅沿革嘅變化，你會就好容易亂啦。好似你講到沙溪，我唔知你嗰年有冇嚟沙溪喎，即係中山㗎。中山。但係以前啲人叫做龍都，你唔知道佢咁樣，你唔知點分㗎咯喎，唔知道係咪係咁如果佢俾資料話係龍都嘅咁樣，你唔知係咪你要知道係咪沙溪㗎係嘛 ？And then 有個時期，中山嘅第二區就係沙溪龍都。咁樣又你即係呢啲咁嘅歷史方嘅發表，你唔知咧，就難好多咯。即係有啲人嗱，佢嚟嘅先啱叫二區，咁佢咪講得我係二區某某鄉嘅咁咯，係嘛？但係嗰啲或者佢再老啲嘅一輩，我龍都嚟嘅乜，但係而家嚟嘅佢或者佢想我係沙溪，但係其實佢講嘅同一個地方嘅，是咪咩？所以嗰啲咧就難啲咯。所以你佢而家咧就將嗰個美國政府搞嗰啲村嗰啲話，就一部分入咗個 database 啦。但係佢你知啲咁嘅嘢啦，3分鐘熱度做完嗰個台山就冇人做。咁而家吊住喺度係有台山嘅，但係開平做咗兩個區。其他啲就冇人做咯，咁咪就吊住喺度咯。當然 as long as 我喺度 no problem， 我咪最多我個困難啲啫，麻煩啲，但我知道點樣咯。就如果你唔係咁樣點樣啊 ？That is a problem。先，而你揾啲人去 input 呢啲咁嘅嘢話唔係容易，因為一來大多數土生唔識中文，佢所以嗰個 database 能夠做得就係佢用翻個 telegraphic code， 佢有個 telegraphic code 度，佢打嗰啲就等於嗰啲字，你吸收嗰啲字咁咪 OK，that's fine 咯。但係你唔能夠成日咁樣啦嘛。咁樣所以呢個咧就係揾嗰啲村嘅問題，就係呢個問題喺度。當然呢個又唔係話冇咗，即係唔能夠咁做咧，就變咗你唔能夠進行，咁就唔係嘅。咁你可以信嗰啲人話佢寫咗係乜就係乜，咁你俾條法等佢去揾咯。但係個問題你有時揾唔到，你先點樣搞啊？就係嗰個問題啫。因為你而家好多時係咁樣嘅，我聽佢用4邑話嚟寫，咁你又唔識個中文，你好似有即上一個數幾個星期啊嘛，呢個唔係 risk 嘅，第二個人嘅佢揾個地方叫個梁，佢姓趙嘅，佢寫梁溪Leongkai，Leongkai，原來揾起上嚟咧，姓趙嘅喺嗰個地方㗎啦，有個龍溪，先咁我話係呢個龍溪姓趙嘅咯，得所。其他唔知咯 ，Danny show up， 即係俾嗰個中文俾我睇，完全原來就係龍溪。但係呢啲問題就係你啲人傳落嚟嘅，佢發音唔準確嘅時候，我冇法子嘅，我唔知你點樣嘅啫，係嘛？即係嗰啲嘢咧，你嗰個
幫助啲人嘅就係做呢啲工作嘅咧，你要了解呢啲咯。你唔了解呢啲，你要知道哦，呢個時候可能係四邑話喎，呢個時候可能講中山話喎，咁樣你知，唔係你撞板多食飯嘅啫。係嗰度麻啲，其他嗰啲咁樣嘅參考資料啊，一般嚟講已經都搞到七七八八㗎啦，即係變化唔會好大，個基本嘅資料喺嗰度嘅。即係我俾你嗰啲讀嗰啲咧，嗰啲唔會咩。不過當然你嗰個人做負責介紹嘅，你熟悉唔熟悉咧？咁啊，我好難講咯。我唔知你嗰個人自己近你去研究嘅學習嘅資料定得咯呢啲。即係就咁講你都冇用嘅啊！你講真，我講咗咁多俾你聽，但係你知啦，喺呢個宏遠呢咁濕積嘅範圍係好多問題。你唔知道邊個問你乜嘢㗎啦嘛，係嗰個問題啊嘛，就一定樣。不過主要都係揾地方嘅問題，嗰個問題一個頭痛，我都唔知點解決嗰個問題。因為我已經L 佢都諗到呢個問題㗎啦。佢有一年佢叫我教佢，我教完佢，我睇佢，我覺得係唔得㗎。因為唔係咁簡單嘅你，先如果 straightforward 有一上 database 得咁就得嘅，得唔係咁簡單嘅嘛。如果冇嘅先，你點樣搞啊？就係嗰個路線。咁有咩？好似呢個係個 challenge。其實又唔係話唔能夠咩嘅，你可以講話90%嗰啲人嗰啲嘢係啱嘅，只係有1-2%你要做咁多啲工作嘅嘢啦。So 一般嚟講，你可以俾橋辦，可以搞得麻麻地掂嘅，100%我就冇擔保咯。但係麻麻地掂嘅，你俾佢做咯。自己都可以做啲嘅，但係即係你即係要找啲辦法咯。啲資料喺度㗎，個問題，因為你有嗰啲政府嗰啲啦，即係美國政府嗰啲講話，你還有嗰啲地方志啦，因為啲中國係出嗰地方志有啲咩鄉啲細鄉嚟嘅，咁樣你還有啲好多即係啲圖書館裏邊嗰啲關於啲地理嘅書籍啊咁。不過即係你要自己去研究下、鑽研下咯，因為你個地方又唔係咁大啫。而家我發覺咧，中國嘅 web 裏邊有地圖嘅，不過就唔係好容易搞。佢就一個好大嘅地圖啦，你咁樣你周圍咁樣移佢，但係個問題你唔知，我唔知喺邊度，你真係好難揾。我見佢買一啲地圖㗎。珠江三角洲我都睇過㗎啦，所以嗰啲又係一啲辦法嚟㗎，即係你哋要採取好多辦法咯。你唔能夠只係咁靠一兩樣咯，係咁樣。唔係話，即係你如果你知道係台山咯，咁你走咗幾多啊？係喺台山嘅。但係個問題咧就係你要有晒啲資料喺度，你有啲資料其實可以揾到㗎啦。個問題咧，你嗰個人幫助佢咧，你知道佢啲資料夠唔夠，知道佢正確準確。因為有啲嘢你一睇落去知道呢個 can't be right，然之後另外一個問題啊，呢啲就喺你 risk 度我發覺㗎啦。當你啲人啲資料唔啱嘅時候，自己唔知道，因為你個父親、母親或者你嘅親戚特登講嗰啲唔啱嘅嘢俾你聽。然後我另外一個問題，你係冒籍入嚟嘅，所以俾你嘅嗰啲姓係唔啱嘅。我揾到嗰條鄉咧，我見到嗰條姓，我就知道 something is not right，something is not right， 我可以睇到嘅。一般嚟講可以睇到嘅。不過呢啲又係要靠你嗰個人自己本身對呢啲嘢有幾了解，有一邊有呢啲嘢，即係幾次咧睇。明佢呢個姓呢個，你都唔提嘅，應該咩姓嘅咁樣問佢，的確佢係嗰個姓，但佢冇講嗰啲嘅嘛，係嗰個問題。咁你有冇好似我想問下啲
你啲資料啊，你有冇啲 website 啊啲嘢我可以好似有一日你可以俾我啲好似你話啲 web 你點樣做呢啲 research 咯？我而家好少用嗰啲。而家冇好少用啊，係而家係點樣？我舊年咧有一個咁樣，我 try 用下佢咩？佢一個叫咩 D2.com 所以咧咁樣啊。D2.com 地圖咯嘛。OK。叫點樣 spell 啊 ？DITU。DITU .com OK。心嚟啊！你俾你個郵址俾我。好啊 OK。因為佢係一個好大嘅地圖嚟嘅咁，不過好麻煩㗎。你要知，因為你要 move 呢邊嗰邊咁樣，有你睇人睇咁多喎，咁樣變咗你有時你唔知喺邊度啊，所以係嗰個困難，麻煩喺嗰度啊。然之後佢即係有時你上去即係去氹水啊睇下，佢有好多資料喺度嘅。不過我都唔係個個都睇過晒嘅，不過有時咁樣探索會試一試咁樣，因為我已經有書面嘅資料，我又好少㗎。譬如你嗰啲廣東嗰啲行政嘅點分法啊，我見到網上有啦，最近嗰啲啊。係咩？因為佢知廣東佢一個唔係廣東，中國啦一個弊病咁樣，佢常時轉嘅啊。嗱，而家叫台山市。將來可能咧變成財產區，是咪面？And then 你下邊佢在目前喺呢幾年咧又可以 consolidate。嗱，好似你去嗰陣時，台山有環城鎮，有台城鎮，而家環城鎮同埋台城鎮合埋，即係佢並嘅少咗。所以呢啲咁嘅當然個地方 still the same，個名唔同啊嘛。一傻當然當地啲人應該知嘅，但係你自己做咧，亦都會知道下，有把握啲變咗，就係嗰個問題啫嘛。不過佢而家喺廣東咧，一個趨勢咧就係好多嗰啲鎮咧合併少啲，即係唔使咁多冇咁多官啦。That's what it is 即係喺台山已經減咗2-3個㗎啦。然後咧你嗰啲嘢咧，你係佢，然之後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嗰啲縣啊，佢大㗎啦，所謂縣縣嘅變咗市啦。佢傾向就趨向變咗區，然後佢作為個市嘅時咧，佢係一個所謂 municipality， 係環繞一個大嘅市。好似你哋嗰度就環繞江門啦，係？然之後我哋南海嗰邊咧就係環繞佛山啦，先。然之後廣州度環繞佢咧就好似花都啊、番禺啊嗰啲環繞佢啦，即係好多 satellite 市。嚟到話一個大嘅中心市 Central City，但係當佢繼續發展咧，佢又將啲市即係環繞啲市變成區，然後佢成為一個市嘅 district，而唔係佢個可以講話衛星市咁啦。佢而家番禺變咗番禺區，唔係番禺市啦。南海而家唔係南海市，而家係南海區。呢啲咁嘅嘢咧。如果你唔慣嘅咧，會覺得話你亂，因為佢雖然咁樣變啦，佢其實嗰啲鄉下啲嘢唔係冇點變嘅啫。不過另外一個問題咧，呢個咧就係會影響啦，因為中國尤其是佢珠江三角洲咧，個城市化嘅程度啊，個速度啊非常之快。咁你譬如話今年。你頭先你過去睇啦，最後講過 Angela，佢花都㗎嘛，佢嗰個三華店係個粵漢鐵路隔離嘅，咁你粵漢隔離，然後就近住 airport，
Well, that's going to get urbanized fast. That's why佢話去到唔認得，當然佢未去過啦。但係佢變咗城市高樓大廈，佢鄉村喺邊度啊？係。所以呢個咧會係個趨勢，但係你睇你邊度。譬如嗱，好似花都咁樣咯，佢係又發展個飛機場嗰啲咁樣，梗係嗰度梗係發展得快啦。番禺喺將來個大學區又喺嗰度咯，咁樣番禺又將來又發展得快。我哋南海嗰度，佛山隔離就係南海啦。其實南海原本嘅縣城就係佛山㗎，但係佢就將佛山抽出嚟，而家變咗唔係南海管佛山，就佛山管南海啦嘛。而家咁樣，但係咧，當佢佛山發展，南海變咗又係繼續城市化 urbanize， 所以南海又變咗南海區，唔係南海市。嗱，你哋五邑嗰度咧就變化慢啲，因為佢個 urbanization 冇咁快啊嘛。因為你投資者 ，if you're investor， 你梗係用得最少資本嘅就去嗰度啦。咁你去到中山啊，或者番禺啊，或者咩近啲啦嘛，近啲你嘅即係個費用少啲咯。咁你交去嗰度啦。咁你去到五邑嗰度，要過嗰條江，即係比較遠啲咁多。一面你計起上嚟，嗰啲成本就高啲咯嘛。所以你喺嗰度你變化咪慢啲咯。你哋嗰度就比較台山快啲咯。如果你過一江冇幾多就去到你嘅城市嗰度嘅咯，係嘛？係。等陣新會 same thing， 喺再落啲咁多新會嗰度，又係佢泊住條江嗰度，咁樣嗰度當然交通便利，佢同埋珠江三角洲其他地方唔會差好遠。但係有去台山、開平，再入啲去恩平，嗰啲越嚟越遠咯，咁你發展越嚟越慢咯，就係咁樣嘅問題啫咯。即係所以你尋根嘅。你揾唔揾到你家鄉呢啲，我哋 depends on you 啊！你可以，如果你五邑嘅去到新會嘅，好似馬倫㗎馬蘭咁樣 state 嗰個，佢係跟住新會城嘅，咁你梗係個城嗰度加發展快啲啦，咁樣咪好多嘢拆咯。你話你唔中意佢，你覺得要留翻嗰啲嘢喺度啊，咁樣即係留翻話嚟一個僑鄉啊咁樣嘅特色啊咁樣，但係個問題。在目前，你中國嗰啲人咧，佢中意嘅嘢，梗係中意新式啲嘢啦，係嘛？你啲舊嘢佢唔 keep 你嘅，所以就係咁咪咯。所以好多啲所謂嗰啲所謂個 heritage， 好多已經冇咗佢啦。所以你而家咪主要即係在目前，再過幾年，你台山啊、恩平、開平都還有得見到嘅，不過跟住台城同埋。跟住即係嗰啲城市嘅個鎮，即係個開平城嘅三埠啊嗰啲咩，嗰啲會變化快啲。That's why it is. And that's why by I would say 你再過20年 I think 就好多都揾唔到㗎啦。或者你可以見到佢原本喺呢度，但係你start there. That's right. 哇！20年啊！It's a moving target。先第啲地方或者唔怕喎。你譬如廣東南部嗰啲咧，嗰啲即係嗰啲湛江以下嗰啲，我相信唔會變得咁快嘅。因為佢而家還好多農業嘅啫，啲農業嘅唔係咁多嘅變化喺度。不過你珠江三角洲就變得快嘅咯，因為珠江三角洲又貼近香港。乜嘢都變得快嘅。係。That's why 呢啲嘢，you really looking at moving target。I know。你人以為 everything static，I don't think the Chinese want it to be static， 因為你 static 你自己冇進步啦嘛，係嘛？你梗係想啲人哋梗係想啲地方新啲啊，即係比較現代化啲㗎啦。Yeah, that's true. That's true. That's true.我Marlon 我complain 話佢哋改啲嘢改到咩？What do you expect? You know? And then 你鄉下又唔係好多錢，咁你梗係如果嗰個地方改嘅話 attract tourists，
咁咩啊？即係商業化嘅咯。咁你梗係同埋你個原有嘅有啲差別㗎啦，呢度冇得好講啊。But what do you expect？你唔係你有嘅一爛又 doesn't do anybody good。所以呢啲好難講。